喂，我知秋，我相信，我相信今晚咧，你應該你喺度，我唔喺度噶啦，係咪先？所以我唔好理。依家朝早6點15分，我已經 high 撚大咗啦，所以我決定錄條片俾你睇啦。我唔講啦。啊，第一步，屌，是但啦。啊，呢個開花按落去，打出呢個網站出嚟嘅。相信我唔係就錄俾你睇，我之中，我會之後會信用其他人噶啦，係咪先？加上你知你另外嗰兩個人就一個唔幫手，一個冷眼旁觀噶啦，係咪先？咁我做嘢啦，就呢個 readme，我唔知係咪啦，係咪？我唔錯，唔好意思。你 download 呢個 FF14 CHN 呢個嘢 download 啦，啱噶啦。嗱，你 download 完會爆出呢個嘢出嚟嘅。嗱，爆出咗啲計嘢出嚟咧，下一步按解壓縮，解壓縮完啦，再打開呢個 file，會有呢個標誌嘅嘢嘅 FF14呢樣嘢，按落去啦，其他唔好喐佢啦，Don't touch，開啟。嗱，呢個你設定先，下邊呢個 CSV 即係如此就日文啦，跟翻寫啦，係咪先？上面呢個你就咁樣搞，一開始按翻本機詞條先，即係呢個 program file 86按落去。下一步再按 Steam 呢個，再按 Steam App 之後 Common，再碌落去揾翻你隻 game 出嚟啦。FF14 Online 嗱，見到呢抽嘢啊，file Steam App Common 呢個 file Online Open 得噶啦，就確認，即係按翻漢化得噶啦，冇問題噶啦。之後按完漢化啦，我唔按啦，吉力嘅屌啊，OK，按完漢化之後啦，打開隻 game 啦。嗱，你正常係咁噶，係咪先？打完出嚟，呢度唔使理佢啦，睇翻左下角啦，表示語言，按翻日本語，按翻日本，OK 啊，就冇問題噶啦，係咪先？我係咪好幫到手先？好過嗰兩個撲街，唔好懷疑我係形容咗兩個撲街。佢叻咗，唔好懷疑我隻眼就係啦，係咁斬。總之你日本語啦，記住，就下邊啲行你係可以唔使理佢嘅，即係你個賬號就係需要入密碼嘅啫，即係咁樣樣嘅啫。入完，之後會打出呢個嘢出，打出呢嚿嘢 play 呢個字出嚟，按落去，搞掂噶啦，之後就可以玩噶啦。我示範咪開埋 game 啦，唔理啦。我唔知你有冇 send 啦，我相信應該有啦，唔理啦。你正常嚟講，如果你失敗嘅情況下，全部你見到嘅都係英文，但係你見到呢啲字嘅，而選擇伺服器呢，我哋就呢個啦。Kujata，OK，就係呢個字，Kujata 入到去應該得揀嘅啦，記得揀呢兩個啊。呢個呢個就 Kujata 喺邊啊？呢個確定就 Kujata，記住。如果唔係你唔如果唔係你揾唔到我哋，記住呢個，記住按多次俾你睇。呢個 Japan Data，即係呢個唔知乜嘢嘢，即係 Kujata，記住按落去，啱噶啦。因為你一大搞咗其他嘢，我個賬都冇，呢個我冇我個賬添啊，係咪咧？應該冇啦，係咪咧？我唔知，係咯冇啊。Kujata 記住，你學我記住我知操，你學我記住，跟上面我唔知邊個嘅，我記住，同埋呢個，但係後面一個月就咩啦，但是但啦，唉，好平嘅，OK 就咁啦，拜拜，等下先，唉，OK。